大家好啊！剛才有方同學所講嘅完全係片面之詞。你哋話呢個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嘅出處係佛經，又或者係為己係指負責任，但我冇睇到任何有根據嘅數據可以證明呢個係出處。嗱，我方主編已經講得好清楚啦。呢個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係出自於楊朱學說。楊朱呢個係一個點樣嘅人呢？佢曾經有人問佢：你掹條毛就可以利益天下，你去唔去做？佢連呢個咁輕易去做嘅嘢都唔願意去做，證明佢自己係幾咁自私自利，而且佢竟然推崇商紂王嘅淫樂而取笑各大聖賢，好似堯舜、孔子嘅稱呼，因為佢覺得佢哋雖然流芳百世，但係冇紂王嘅遺臭萬年嚟得咁快樂，所以佢呢個人本來就係自私自利。佢呢句話出自於佢嘅思想，又點樣可以將佢當成係負責任呢？所以今日嘅辯題，人不為己嘅為己係指為咗自己嘅極度私利。嗱，當我睇到呢個辯題嗰陣時，我就覺得有3個字可以形容佢：可笑、可恥、可悲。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，即係話一個人佢做每一件事都要從中得到好處，得到自己嘅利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被天地所不容。呢個係幾咁荒謬嘅俗語咧？社會上咁多無私奉獻、捨己為人嘅例子，譬如今年黑龍江佢一個教師為咗救學生，推開佢哋，自己俾卡車硬斷兩隻腳。佢為嘅完全係學生嘅安危，而唔係自己所處嘅安危。咁呢種無私奉獻、毫無為己之心嘅事，又點樣可以被天誅地滅呢？例如好似德蘭修女。佢為咗印度嗰啲貧窮嘅人可以得到教育，可以得到醫療，佢放棄咗自己榮華富貴，而去嗰度作為一個老師。咁佢呢種完全冇為人之心嘅嘢，又點樣可以被天地所譴責呢？佢德蘭修女所講，我哋喺呢個世界上唔可以淨係為自己生活，都要負上一個責任，為社會同埋為他人。咁係咪是否以上呢啲例子對他人？對需要幫助嘅人雪中送炭係需要天誅地滅呢？正相反，有方同學佢哋係被社會所推崇，所以我哋今日嘅辯題係必須唔可以成立嘅。我哋嘅今日辯題係非常之可笑。其次，我認為今日辯題咧係可恥嘅，因為幾千年嚟呢個辯題都為貪官污吏謀取私利作為咗藉口。譬如清朝嘅和珅，佢抄家時家產達20億兩白銀，係中國當時20年嘅總收入啊。乾隆55年到60年嘅稅收俾佢貪咗1半有多，正係呢啲社會上嘅蛀蟲奉行今日辯題嘅思想，搞到國家衰敗、社會動亂、人民處於水深火熱之中啊！又好似2年前，重慶司法局局長文強因為一系列嘅貪污腐敗被判死刑，咁幾可悲呢？因為昔日判人嘅文強作為司法局局長竟然今日做咗被審嘅被告，從呢度睇到一己私欲係對自己有幾咁有毀滅性。而且有方同學可唔可以睇到呢個今日辯題所帶來嘅後果呢？問佢因為奉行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呢個意思，帶動佢下屬一起貪污腐敗，搞到4000幾個官員喺文強一案被繩之於法啦。榜樣嘅力量係無窮大，特別係壞榜樣，更加係立竿見影、虎谷全響㗎。如果今日嘅辯題可以被強行制立嘅話，以後人哋就以為自私自利，為咗一己私欲而不擇手段，係今日辯題必須推翻。